我話得一架嗰架啦。咁有咩咁特別咧？因為其實佢同後邊嗰個係同款嘅，不過佢係後置引擎，前面嗰個係前置引擎咯。睇有冇人上先？如果有人上，我哋就上。有人上，但係應該呢度去到 Kingston 嘅啫喎。等我問下佢先。車啦，終於。